同上帝講啦，亦都唔敢同我身邊嘅每個人講啦，因為我覺得我冇面面對佢哋，亦都冇面去面對上帝啦。我覺得自己冇資格同人哋講我信耶穌，亦都冇資格成為一個基督徒啦。咁嗰一刻咧，我就更加討厭過自己啦，更加討厭我呢個好懦弱啦，連自己生命都掌握唔到嘅自己。咁但係咧，當我翻去人群面前咧，我又可能會扮冇嘢啦，因為冇人會知道其實我私底下咁樣啦，我會收埋自己呢個好懦弱嘅自己啦。咁有一次我準備瞓覺啦，咁我通常瞓覺會聽下詩歌，真係唔開心嘅時候，咁我會播下詩歌，隨機播放下。咁咧就係有一首歌就係保守我心啦。咁一到聽咧，一到眼淚不斷流啦，一直喊住啦。咁其實我知道啦，睇翻啲歌詞我就知道上帝係同緊我説話。咁我就祈禱啦，我就同上帝講翻呢一切。雖然我知道上帝一定知道我發生嘅事，但我知道我一定要開口去向佢求我嘅一切啦。然後我就求上帝賜我力量啦，希望可以俾我翻返去佢嘅身邊啦。咁其實喺呢段咁迷茫嘅期間咧，都好多人，上帝派咗好多人去向我説話，譬如係學校嘅人啦，甚至係我嘅朋友啦、我屋企人啦、教會嘅弟兄姊妹啦，佢哋透過一啲嘅言語或者行動咧，令我感受到上帝嘅愛啦，感受到人與人之間嘅愛啦。咁喺呢啲嘅鼓勵之下咧，我亦都喺我嘅音樂上面啦，甚至係對我未來嘅信仰更加有信心啦。而我每次遇到挫折咧、失意咧，我都會願意將呢啲憂慮交俾上帝啦。因為佢每次都會透過唔同嘅人回應我，甚至係透過唔同嘅詩歌、經文去堅定我嘅信心。於是咧，加埋陸續咧，我又重新翻返去馬浸啦，然後又選擇今日受浸歸入基督，然後翻返去神嘅國度啦。咁我好感謝上帝喺我生命中嘅一切啦，就係佢俾咗我好好嘅屋企人我啦，俾咗好好嘅朋友我啦，俾咗好好嘅教會我啦，俾咗好多無條件嘅愛我啦。即係我應該要更加珍惜啦，然後去感謝上帝俾我嘅恩賜。咁最後咧，我想分享翻一段經文啦。呢段經文係約翰福音嘅15章5節。你們要常在我裏面，我就常在你們裏面。枝子若離開葡萄樹，就不能結果子。同樣，你們若不常在我裏面，也不能結果子。我是葡萄樹，你們是枝子，常在我裏面的，我也常在他裏面，他就會多結果子。因為你們離了我，什麼都不能做。咁呢段經文好特別深刻，就係有一次咧喺考 DSE 期間，咁我啱啱考 DSE，我今年18啦。咁嗰陣時考 DSE 嗰陣咧，我諗住話聽日不如唔返小組啦，好攰嘅，因為話想喺屋企休息咁樣啦。咁但係一打開個手機咧，就見到個手機寫今日經文就話：你們離了我，什麼都不能做。咁就知道上帝又同我説話。咁我就知道其實當刻我就更加知道，我真係要好好咁樣堅定我嘅信仰啦，因為我哋知道天父喺我生命中一定有計劃，只係差我願唔願意去踏出一步去接受去跟隨佢。咁好感謝，再次感恩啦上帝嘅安排啦，我嘅屋企人啦，我嘅朋友啦，所有人啦。然後我希望今日正式歸入基督之後咧，可以好好運用上帝俾我嘅恩賜啦，然後為教會侍奉啦，甚至係將上帝嘅話永遠放喺我心入邊，又好好去行出嚟，然後做一個基督徒。多謝。係啊，我哋教會係好愛年青人嘅。你話年青人信主重唔重要啊？重要啊！每個人咧都會經歷一個低谷，可能佢有時啱啱嘅思想諗埋一邊就諗埋一邊，但係就係幸好有一班好愛你嘅人，係啊，咁啊，所以咧佢就可以行翻去咧神嘅嗰個旨意入邊，係咪好重要啊？好，咁我哋都俾啲掌聲佢嘅家人啦，揮揮手啊，家姐啊，細佬媽咪啊，好尷尬係嘛？佢哋係 I 型嘅人嚟嘅，係啦，咁啊男朋友你代表嘅揮揮手，仲尷尬，好啦，好啦，咁我哋落去呢度去擁抱下你嘅家人啊，好，擁抱下你家人。係啊，咁啊，所以咧喺度呼籲下各位家長，如果你真係覺得同你嘅子女好難溝通，唔緊要嗱，你就咧帶佢翻嚟我哋馬鞍山浸信會啦。我哋有一班年青人揮下手，係啦，可以咧同佢哋溝通下、傾下偈，將佢哋心裏邊一啲即係唔理解、鬱結嘅嘢咧，我哋就能夠疏通咧，咁佢就開始活出一個開心嘅年青人嘅生活啦。好，咁啊見證咧聽完咯喎，正唔正？正啊！我相信咧，每一個今日都感受到，好似神都同我哋説話。望我哋隔離嗰個受浸咧，就係你啦。下年受浸係你，係啦。咁如果浸咗咧，你話我哋會繼續講見證嘅。好，咁以下落嚟咧，我哋唔好俾佢停啦，就係咧孩童奉獻禮。好，我哋咧有請
馮錦亨牧師咧又要出嚟啦，有一個嘅禱告嘅祝福。咁咧今次孩童奉獻禮嘅家長係邊個咧？就係黃建邦弟兄，就係頭先彈吉他嗰位弟兄啦，型唔型啊？好型咧！好，跟住仲有一個就係曾佩芳姊妹，就係佢嘅太太。好，我哋有請呢個家庭出嚟啊！仲有佢嘅主角小朋友係邊一個？就係黃日謙小朋友。係啊，話你好話 OK 喎，你個仔好有嗰個明星嘅風範，已經同人揮手咯喎。好，咁我哋俾支咪啊，馮牧師，唔該晒大家。哇，好開心啊！小朋友你再揮手啦，唔係喺嗰邊揮手，同嗰邊揮手。OK， 佢望住我啦，我匿埋先。係。我哋咧都特別講講我哋呢個孩童嘅奉獻禮咧，唔係洗禮嚟嘅。而係我哋嘅爸爸媽媽，佢哋已經信咗耶穌，或者其中一方信耶穌。我哋話咧，佢能夠將個細蚊仔擺喺耶穌嘅裏邊，祈求神賜俾父母親繼續有呢種愛心同埋智慧去養育呢個細蚊仔，讓佢能夠長大嘅時候能夠有得救嘅智慧，以致佢接受主耶穌。咁所以咧，我哋今日咧係好特別想支持阿日謙嘅爸爸媽媽。佢哋願意將小朋友擺喺神面前，神啊，你教導我哋夫婦，讓我哋一生一世咧，以基督嘅教導，以基督聖經嘅真理，去幫助呢個孩童咧，日漸嘅成長當中，感受耶穌基督嘅愛，從而有一日咧，佢歸向主耶穌，好嘛？咁所以咧，我哋而家用一個簡單嘅儀式咧，就係我哋會有呢一個嘅油我哋聖經話，當我哋抹油嘅時候，係表示咗對呢一個人咧，有一個好大嘅肯定同祝福，就係佢一生都會活喺神嘅愛嘅當中。日謙，爸爸媽媽都好愛錫你，所以而家牧師特別為你點油，讓你嘅生命喺父子聖靈嘅裏邊經歷神嘅祝福。而家我哋一齊為呢個細蚊仔同埋為家人嚟去禱告，我哋一齊眯埋眼。至聖至榮嘅上主，我哋今日喺眾人嘅面前為日謙呢位小弟弟去祝福，因為佢係你所賜俾弟兄同埋姊妹呢一對夫婦嘅兒子。願耶穌基督你嘅光照佢，願耶穌基督你嘅愛蔭庇佢，使佢從細到大唔單止健康，更加嘅活潑生活成長，又讓佢能夠有智慧喺爸爸媽媽嘅愛心嘅教導、鼓勵、幫助之下，佢能夠漸漸成長當中，感應上帝喺呢個世界裏邊所作嘅一切，又能夠認識耶穌基督十字架嘅愛。願主你親自嘅祝福。而家我謹奉聖父、聖子、聖靈嘅名，特別為日謙嚟禱告。願耶和華嘅光照佢，願耶和華親自嘅與佢同行，讓佢能夠自細到大一路有主嘅保守，又喺父母親嘅愛顧之下，佢能夠茁壯嘅成長。但願我主耶穌基督嘅大恩、天父嘅大愛、聖靈嘅大能，能夠常與小朋友同在，從今直到永永遠遠。阿門。阿門。好，恭喜晒啊！好，好努力。OK。多謝馮牧師。好，呢下呢個時間呢，我哋都有請呢佢哋嘅家人，即係父母建邦同埋佩芳呢，可以分享下你哋對嘅孩童嘅一啲嘅期望啦，或者一啲嘅感受可以分享下。我哋影咗張相先嚟。兒女是耶和華所賜嘅產業，所懷的胎是他所給的賞賜。教養孩童，使他走當行的道，就是到老，他也不偏離。好，咁我哋俾支咪黃建邦弟兄，阿媽咪講先，好。爸爸講先。係啦，咁我都分享下，即係點解係啦，我喺眾人面前咁樣帶謙謙嚟到孩童奉獻啦。係啦，咁因為都係啦，我都一路經歷緊神好多嘅愛啊，神好多嘅恩典啊，咁樣即係就算我哋即係喊啦，實俾張紙巾佢咯。即係因為就算我哋有謙謙咧，都係神好多恩典啦。咁咧，所以咧都咧好想咧係啦，神咧佢會真係唔該成為即係從謙謙細個開始就做成為佢嘅主啦，成為生命嘅主啦，係啦，帶領謙謙啦，即係教導佢向善啦，教導佢做人啦，即係帶佢成為
一個榮神益人嘅人啦，祝福到佢身邊嘅人啦，同埋都係啦，想係啦，謙謙從小就認識神啦，咁樣就係啦，就跟隨神啊，就係啦，咁樣啦。好，到媽咪啦。咁咧其實咧由知道有咗謙謙開始對我嚟講咧，已經係一個神蹟同埋恩典。因為咧過往嘅經歷咧，令到我咧喺我有咗嗰段時間，其實我係戰戰兢兢嘅。咁到佢真係可以健康出世咧，我先至知道呢個真係神嘅恩典。咁由謙謙出世到而家咧，我覺得每次望到佢咧，我都會諗起神呢個咁大嘅祝福。所以咧我都會成日提自己咧，呢個小朋友係屬於神嘅，即係我哋要用神嘅心意去教導佢。咁但係佢而家開始大咧。開始好有性格，同埋咧好唔聽話嘅時候咧，我真係好自然用咗我自己嘅血氣、我啲情緒同埋我自己嘅方法去教佢咯。咁所以咧，我真係好希望藉住聖靈去提醒同埋教導我哋，叫到我哋可以咧點樣去教佢成為一個愛神愛人嘅人，同埋行佢當行嘅路，就是道路也不偏離。Amen。感謝。Amen。好，好唔該晒。係真係㗎，小朋友信耶穌呢係真係開心㗎。大家都知道呢個世界係好多拒絕㗎嘛，係嘛？當小朋友呢，佢面對呢個開始要小學啊、中學啊，開始經歷佢嘅人生嘅時候呢，係好多被拒絕㗎。咁但係呢，因為佢有耶穌，佢會知道呢個世界縱然有好多人拒絕佢都好，佢有上帝呢喺佢心裏邊呢係唔一樣㗎。咁所以我都鼓勵各位父母啊，帶你啲小朋友返教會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嘅。好，咁呢以下嘅時間呢，就到神的話啦，咁啊亦都係咧放心，今次堂道咧真係好短嘅啫，只係10分鐘一個鼓勵。因為每一年咧我哋嘅浸禮咧，我都會分享一個信息，係啦，我覺得係好適合咧今年受浸啦同埋轉會者嘅弟兄姊妹。咁我今日咧分享嘅題目係咩咧？就係神先愛我哋，我哋一齊讀啊！1、2、3，神先愛我們。好啦，點解好似冇人讀嘅？得我一個讀係嘛？好，咁啊我得10分鐘嘅時間嘅啫，係啦，咁啊大家可以忍耐少少，俾多10分鐘我哋啊。咁跟住我哋就會有送禮物嘅儀式啦。咁跟住咧之後大家就可以去影相啦。好啦，今日大家聽完3個見證啦，大家有冇發現咧？佢哋都有共同之處嘅喎，因為咧其實喺呢個咁多個見證裏邊咧，我特登揀呢3個見證咧係有一個共同之處。佢共同之處就係咩咧？就係佢哋之前都係接觸過耶穌，係信過耶穌，但係因為一啲嘅原因，佢離開咗耶穌之後，亦都因為一啲嘅機緣巧合，佢就回轉翻去翻去耶穌嘅身邊，翻去教會嘅生活。其實咧，我聽佢哋分享見證嘅時候咧，我係好感動噶。我好感動嘅係乜嘢咧？就係我感覺到神原來真係好愛佢哋，係冇放棄過佢哋。無論佢咩因由，點解要離開神一段時間都好啦，但係神其實從來冇忘記過佢哋嘅禱告，亦都咧冇放棄過佢哋。所以咧就令到我咧諗起約翰一書4章19節，就係呢段經文啦。我哋一齊讀啊！如果識讀咧，請弟兄姊妹一齊讀啊！1、2、3，我們愛，因為神先愛我們。神先愛我們呢5個字，其實咧就已經表達出咧我哋基督教嘅信仰一個好核心嘅價值。咁啊，大家都知啦，咁梗係講愛噶啦，你哋基督教成日都係講愛啊嘛，我梗係知啦咁樣。咁但係咧呢5個字入邊咧，大家有冇發現咧？原來呢一份愛咧係有先後次序嘅喎，係有時序㗎，係神先愛我哋。呢個先字對我哋人類嚟講咧係好重要㗎。因為當一個男仔佢表白嘅時候，其實佢都會諗，如果個女仔拒絕佢，佢會點呢？佢可能就唔表白，就唔係先去愛佢啦。明唔明我講咩啊？咁所以呢，喺地上呢，大部分嘅愛呢都係有條件性㗎，有限制㗎，好多嘅計算啊！大家認唔認同啊？好啦，好似我哋係點樣愛人呢？嗱，你對我好，咁你有能力又生得靚仔，咁我梗係愛你啦，愛你多啲添，係嘛？係啦，如果你對我唔好，成日煩住我、麻煩我、滾搞我咁我梗係會點啊？我就會疏離你，離你遠啲啦。甚至乎，若果你得罪我，咁更加唔使講啦，唔使見面啦，唔好講愛啦，大家都唔好見啦。大家認唔認同啊？我哋嘅愛真係咧有好多嘅計算，有好多嘅保留，有好多咧嘅個嘅嗰個嘅條件性。但係相反咧，調翻轉頭，仲有一個部分就係，如果我對你好，你係應該愛我噶。但係如果我發現你唔愛我，
咁為咗我要保護我自己，我唔想受傷害呢，我就會點啊？我就決定唔去愛啦。大家有冇經歷過啊？所以而家你就會發現，我哋身邊好多嘅人已經就習慣咗愛係要計算出嚟㗎。係要俾條件㗎，即係話你要有樓有車我先嫁你㗎，佢唔係因為愛你先嫁你㗎，係咪啊？你有冇發現而家個世界係變成咁啊？所以咧，我哋咧好多時候咧，我哋慢慢喺呢個社會咧就覺得要自我努力，我要做好多嘢先能夠咧得到咧一份愛，咁所以咧就會變成我哋點啊？我哋就會覺得咧，世人係要先去愛神，先有蒙神愛。但係其實聖經揭示俾我哋一樣嘢係乜嘢呢？其實係神先去愛我哋，而我哋決定去唔去咧回應佢噶。嗱，個分別係好大噶，千祈唔好覺得咧，愛咪就係愛咯，唔係噶。原來愛先愛後咧喺神嘅個計劃裏邊咧係好重要噶。所以喺約翰一書4章7至10節嗰度講咩？佢話：親愛的，我們要彼此相愛，因為愛是從上帝來的。凡有愛嘅都是由上帝而生，並且認識上帝。沒有愛的就不認識上帝，因為上帝就是愛。上帝差他獨一的兒子到世上來，使我們藉着他得生命。由此，上帝對我們的愛就顯明了。好啦，最後一節啦，第10節，不是我們愛上帝，而是上帝愛我們，差他的兒子為我們的罪作了贖罪祭，這就是愛。呢個呢，就係呢短短經文呢，其實就已經話咗俾我哋知乜嘢呢？就係神先去愛我哋呢，做咗啲咩咁偉大嘅事？做咗啲乜嘢偉大嘅事呢？呢段經文已經講咗一樣嘢，就係愛嘅源頭喺邊度嚟啊？係喺神嚟噶。你諗下，如果愛嘅源頭係喺你同我嗰度嚟呢，就大件事啦。即係好似 Janet 咁樣，都係外貌協會噶。咁如果你靚仔呢，我真係會對你好啲噶噃。係啦，你冇咁靚仔呢，我就會遲啲對你好啲，遲啲先去愛你嘅，係咪啊？我人就係有人性嘅限制咯。好似父母咁樣，邊個仔女乖啲，咁梗係錫邊個多啲啦。邊個黐住佢多啲都係一樣。但係神呢，卻係唔係咁，因為神嘅我哋嘅愛嘅源頭係喺神裏邊，所以神係唔會因為係冇任何嘅條件性或者咧去計算咧究竟你愛唔愛佢咧，而佢先去愛你噶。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咩咧？愛嘅行動咧就係捨身啊！所以咧你見到第9、第10節咧嗰度講得好清楚，佢先去愛我哋就係佢首先成為咧。為我哋嘅罪釘死喺十字架上，成為呢個贖罪祭，就好似咧呢個羅馬書嗰度講，佢話唯有基督在我們還作罪人的時候為我們死，神嘅愛就在此向我們顯明了。呢度講緊啲乜嘢啊？就係咧，佢咧一早已經係為我哋嘅罪死喺十字架上，呢個就係佢先去愛我哋一個好重要嘅行動。得唔得啊？就唔係講買唔買樓、買唔買車先，因為點解啊？因為神喺呢個創造呢個世界嘅時候，就已經係好愛我哋人類，已經預備咗一切。只不過因為佢要解決我哋人呢一啲嘅罪性，所以咧佢先去唔淨止創造咗呢個世界俾我哋，亦都咧為我哋嘅罪咧死喺十字架上。就好似一個例子，我想咧俾一個今日未信主嘅朋友知道，就好似今日你嘅仔女咁樣，成日偷你啲錢去賭錢，偷完一次又一次，直至咧輸晒咧你全部嘅家產，但係你咧仍然可以無條件咁樣去愛佢，甚至乎幫佢改過自身，唔放棄佢啊！甚至咧你可以用你自己條命啊幫佢還債啊！其實就係咁嘅意思啦。大家明唔明啊？神今日咧就係用咗一個類似嘅方法咧，呢個咁嘅形式咧就係咁樣咧去為我哋嘅生命咧捨身啊，為我哋嘅罪去捨身咧，去咁樣去愛我哋。所以神對我哋嘅愛係冇計算嘅，同你今日講係冇計算。佢唔會因為我哋值唔值得愛、配唔配得去愛咧，而先去愛我哋，而係佢就係愛，佢就係預咗，就係佢要去愛我哋世人每一個。咁神先愛我哋咧，亦都有一個最大嘅影響力。咁已經去到最後一點啦，係乜嘢咧？咁我都希望各位未信主嘅朋友你要知道，係啦，因為咧神先愛我哋最大嘅影響力係乜嘢咧？就係佢係解決咗我哋人類最大嘅問題，就係罪啦。咁頭先我已經講咗耶穌咧嚟到我哋呢個世界咧，為我哋嘅罪死啊嘛。佢係能夠處理咧我哋嘅過去、現在同埋將來嘅。因為咧我哋過去犯嘅罪，大家有冇犯過罪啊？梗係有啦，我哋人生有好多好多遺憾嘅嘢㗎 ，OK 係啦。咁啊，因為咧可能你冇犯地上法律嘅罪，但係我哋咧喺心裏邊可能我哋會憎人，
我哋心裏邊可能咧會恨人，可能我哋心裏邊咧會諗咗好多一啲好惡嘅念 ，OK？ 咁咧呢啲咧都係會有機會令到我哋咧引申出一啲犯罪嘅行為噶。咁所以咧，神咧就係咧佢會咧幫我哋咧處理咧我哋咧呢個過去所犯嘅罪，就係9至10節嗰度講啦 ，OK？ 就係嗰個嘅贖罪祭啊 ，OK？ 好啦，咁跟住咧去到同一章嘅約翰1書17至18節咧，佢亦都咧係因為佢嚟到世界拯救咗我哋咧就能夠點啊？可以坦然無懼咁樣咧面對咧將來嘅審判，因為我哋接受咗耶穌基督係我哋嘅救主 ，OK？ 我哋已經有呢個救恩啦，所以咧愛裏沒有懼怕咧就係呢一個意思啦。咁所以喺第18節嗰度講，愛裏沒有懼怕，愛既完全就把懼怕除去，因為懼怕裏含着刑罰，懼怕嘅人在愛裏係未得完全噶。咁呢個咧就係神咧就係要解決我哋罪嘅問題。到我哋將來真係去到天家，去到嗰個審判台面前呢，我哋就能夠可以坦然無懼咧去到主嘅裏邊。大家都要知道，我哋喺地上裏邊做過嘅嘢呢，我哋係要找數嘅。唔同宗教有唔同嘅方法嘅找數方法 ，OK？ 係啦，咁而我哋基督教呢，係耶穌基督咧幫我哋找晒數啦。同你今日講已經找晒數啦。係啦，因為我哋信咗耶穌，佢已經幫我哋找數啊。好啦，咁跟住你可能會問，咦？咁你又話會即係神先愛我哋係去幫我哋處理咗過去同將來，咁現在係乜嘢啊？咁現在係乜嘢呢？就係能夠有力量幫我哋去彼此相愛。新受浸嘅弟兄姊妹，記住返到教會呢，唔係天堂嚟㗎。真係返到教會呢，亦都一樣有人嘅罪性喺我哋當中，我哋都可能忍唔住會講別人是非壞話啊，又或者呢，我哋心裏邊呢都會覺得某啲人係得罪你㗎，你唔中意嗰啲人相處，但係因為神先愛我哋先點啊？我哋係有力量，有力量咧係去愛人。大家知唔知道愛人容唔容易啊？我相信在座嘅在座嘅賓客啦，或者朋友咧都知道係唔容易嘅，因為咧愛人咧係好難噶。望一望你嘅配偶，望一望你嘅仔女，望一望先，係啦。愛人容唔容易？唔容易嘅，係啦。咁咧，但係咧神先去愛我哋咧，咁我哋咧就先可以咧有能力去愛人，因為我哋好明白耶穌基督嗰種犧牲嘅愛，我哋就自然就識得愛人啦。好，最後啦，咁我們愛呢句意思係乜嘢呢？我們愛，咁亦都要俾新受浸者知道啊。其實呢，我們愛呢，呢度係講緊呢，我哋對神同埋對人嘅愛，而且呢，我哋係一群呢已經係重新得救嘅群體，Amen。咁所以呢，無論轉會嘅弟兄姊妹，又或者呢新受浸嘅弟兄姊妹，我哋要知道，係啊，係因為我哋係一班係已經重新得救嘅群體，所以呢，我哋更加呢要活出愛。同你今日講要活出愛。好，今日馬浸嘅新家人，麻煩你真係記得咧呢一個嘅經文，轉會都係啊嚇。從過去、現在到將來，神嘅愛呢，其實都已經喺我哋當中顯明啦。而家我哋喺教會裏邊、社會裏邊又好，我哋呢都要應該特別我哋信咗主嘅人啦，更加呢係要實踐彼此相愛，直到呢主再來噶。好，最後呢，大家都希望大家唔好忘記頭先3個嘅好美麗嘅見證，無論佢哋係面對緊乜嘢情況，或者離開咗神，神都係冇放棄過佢哋。相信今日神都同大家講，無論你可能以前返過教會、信過耶穌都好，你哋都要相信，今日神都係咁樣再一次呼喚你哋，係啦，再一次返去神嘅裏邊。各位來賓家人，希望咧今日呢一篇好簡單嘅信息俾你哋知道，係啊，我哋每一個都係蒙神愛嘅人，無論你信主未信主，我哋都係蒙神愛噶。咁亦都希望大家都可以把握機會去認識耶穌基督。好多謝大家，祝福大家。好，咁呢篇信息講完之後呢，好啦，咁咧跟住呢，我哋呢就要再落下一個嘅。就係送禮物嘅時間啦，咁啊好好啊，我哋嘅時間控制得好啦。咁咧送禮物嘅時間，我哋又要再請咧馮錦亨牧師咧出嚟咧頒授咧呢個嘅禮物。咁亦都請受浸者同埋轉會者咧準備咯，可以放低你哋手中嘅物品。好，禮物可以請準備啦。好，咁我哋咧請大家咧請受浸者開始啦！咦OK， 好，我哋有請一路嗌名咧，請受浸者一路出去啊！請梁桂英姊妹、徐秀琴姊妹、李淵明弟兄，係啊，跟住次序出嚟啦，跟住接受禮物。陳淑婷姊妹、馮詠琪姊妹、
魏俊達弟兄、圈子晴姊妹同埋陳婉文傳道。好，過嚟啊，係頒授禮物，跟住咧我哋就一齊影相。係啊。係啊，褪過少少係啦，影相就會靚啲。好，咁你哋可以揸住份禮物啦，同埋揸住張證書咧，準備咧一齊影一張合照啊！係啦，本身係想逐個嚟嘅，因為時間關係啦，咁我哋就一齊列隊啊，較為有啲氣勢係好啲嘅，係啦。信主嘅人係與別不同嘅，係咪？係，咁我亦都請執事同埋堂委一陣間咧，就再補多一張啊。好，影一張相先，同受浸者影嘅。好，得未？1、2。好，跟住等一等請留步啊！我哋有請堂委執事係嚟到台前啊，一齊影一張相，係啦。係，我哋有請轉會者嚟到台前，係啦，企喺第2行，係啊，企身受浸者嘅後邊，係啊。唔緊要，頒埋禮物俾佢先啦，係可以嘅，係啊。咁我哋受浸者都有一份禮物送俾佢嘅，係啊，有一個轉會嘅證明信俾佢哋啦。好，得唔得？係啦，婉文、秀華、慧晶、Vicky 同埋 Billy。好，請大家可以翻埋位啦。好，咁啊，聚會到差唔多已經去到尾聲啦。咁咧，我哋嘅合照都影晒咯，仲有冇漏啊？好，咁我哋而家咧要宣布禮成。好，咁但係咧喺禮成之後咧，我哋都有請咧馮錦恩牧師咧為大家咧有一個嘅祝福禱告，好冇？係啦。係啦，好，請我哋一齊嘅低頭，我哋領受神所賜俾我哋每一個家人、親戚朋友，甚至乎弟兄姊妹，我哋能夠喺主裏面經歷到耶穌嘅平安同埋祝福。我哋一齊低頭。親愛嘅主耶穌基督，我哋今日見證住我哋喺教會裏邊有眾多弟兄姊妹，佢哋受浸同埋轉會，每一個生命都係主你所愛，而且被你嘅愛吸引。如果唔係真係神施愛我哋唔識得去彼此相愛。如今我哋當住家人親戚朋友面前為佢哋施浸，而且佢哋有轉會，
我哋但願主嘅恩能夠繼續與我哋同在，亦都與我哋每一位受浸同埋轉會嘅同在。又願我主耶穌基督嘅大恩、天父嘅大愛、聖靈嘅感動，能夠常與我哋眾人同在，特別與我哋嘅家人、親戚、朋友同在。我哋咁樣嘅祈禱交託，奉耶穌基督名求，阿門。好，主祝福大家啊！好，唔該晒牧師。好，咁呢下呢個時間咧，可以大家去自由拍照啦。咁咧，大家咧出到門口咧，我哋有2個好特別嘅易拉架啦。咁可以咧拍完嗰個左手邊嘅易拉架，亦都可以拍埋右手邊嘅易拉架。咁咧，仲有咧，我哋咧入邊我哋出邊又有啲嘅 pose 噶。咁啊，你可以揸住呢一啲嘅道具，係啦，可以去影相留念噶。咁啊，希望各位來賓啊，能夠咧可以同親友咧見證呢一個咁美好嘅時刻。